Hello，各位看官，嗱呢一輯咧，同大家講下咧，話最近亞洲同美洲裏邊咧，兩邊嘅西醫，即係世衛組織添啦，佢哋講到熙熙攘攘、沸沸揚揚嘅流感性疾病。咁啊，流感性疾病咧，呢啲係西醫嘅命名啫。但係喺我哋中醫幾千年裏邊咧，咁啊，關於外感嘅疾病咧，除咗喺漢朝張機、張仲景定咗《傷寒論》，到中古時期咧有孫思邈，以及咧近期嘅清朝嘅葉天士先生咧，呢位名醫咧定出嘅瘟疫病篇，到現在嘅教科書裏邊，同埋現在好多中醫師們沿用嘅治療外感性、發燒性、發熱性嘅疾病咧，都係以衛氣營血嚟到辨證施治，就包括晒佢所有西醫。哪怕你歐洲、中國還是美國啲西醫們，佢哋定出嗰啲嘅好聽唔實用嘅嗰啲辨證方法，就係話佢哋邊啲唔實用咧？辨證佢哋同埋呢啲定出啲命名 H7N9 啊、H2N4 啊、H1N3 啊、H5N6 啊等等等等，呢啲聽上去咧好聽嘅名堂。但係點解咁講話佢訂出嚟咁好聽嘅名堂都冇用咧？醫生最有用係咩啊？係醫好疾病，救到人命。咁如果你嗰啲咁嘅世衛組織西醫專家們定出啲名堂，唱歌仔咁好聽都冇用啊嘛！講出嗰啲最新潮嘅名堂俾人聽都冇用啊嘛！你醫唔好啲疾病啊！嗱，2014年嘅年頭1、2、3、4月。無論美國還是香港、中國，都係呢啲咁嘅流感性疾病啊，奪去咗不少疾病患者嘅感冒啊寶貴嘅生命。到咗今年，淨攞香港嚟講，1、2、3月，香港現在死亡人數已經因感冒而死亡嘅人數，係經佢哋西醫隻手救唔好嘅自然不愈嘅嗰啲外感疾病，已經超過300幾條寶貴嘅生命，係咁喪失於佢哋西醫隻手中啊！咁係咪佢哋講啲 HN7、H1N4、HN2、N 幾多都冇用嘅？以後佢仲會定出醫唔好啲疾病啊，醫唔好嗰啲感冒疾病啦，佢仲會話不斷係年年都唔同嘅呢種感冒疾病，年年都有新嘅。所以我哋西醫醫唔好咧，我哋咧係有個道理，我哋有掩飾嘅機會，因為年年變種啊嘛。年年變種，佢話西醫佢咪話佢咪乘機話上年嗰啲我哋醫得好啊，點知我哋研究咗啲 H7N9 啲藥出嚟咧，佢就變咗 H70N90啦咁喎。咁呢啲係掩人耳目嘅瞞天過海嘅手法嚟啫。其實感冒就都係離唔開分出我哋中醫講嘅衛氣營血，都唔能夠離得開咧，係外感風熱、外感風寒。春夏秋冬裏邊，春天就困濕，夏天就困暑，秋天就秋燥，冬寒就傷寒論嘅桂枝湯、麻黃湯症啫，加減變化啫。好啦，我哋中醫由於咧幾千年老祖宗先賢志士們定低呢啲治療嘅方式、方案、辨證方法嘅話咧，應對你無論你千變萬化嘅春夏秋冬裏邊嘅各種外感疾病、發燒疾病嘅話，都係應對自如，萬變不離其宗，就係陰陽五行、內外衛氣營血嚟辨證施治，有晒藥方幾千年嘅經驗。嚟一個就醫一個，嚟兩個醫一雙，有何難事呢？咁點解本中醫咁傲慢嚟到傲視佢哋嗰啲西醫群呢？因為我本中醫啊
我係確實應用老祖宗啲辨證施治衛氣營血裏邊嘅話咧，係喺美國呢度聖羅蘭索係醫好無數嘅嗰啲經歷過美國大醫院腰絲哈士撇圖，佢哋啲專家教授，佢哋醫唔好嗰啲外感疾病，流感佢哋講話新型嘅流感醫唔好，嚟到本中醫呢度咧係手到擒來，所以本中醫梁廣添先至咁夠膽同埋咁傲氣嚟到譴責佢哋。點解係用譴責嚟呢個言辭嚟用啊？當然係啦，因為係疾病寶貴嘅生命俾佢奪去咗啊嘛，係你哋嗰啲西醫無能啊嘛，係人們嘅疾病痛苦喺火燒水深火熱裏邊煎熬緊，你哋西醫居然冇藥醫，居然唔能夠拯救佢嘅生命，居然唔能夠解除佢哋嘅疾病痛苦，攞你高聳入雲嘅大醫院嚟幹什麼呢？攞你成班白衣嘅所謂嘅白衣天使，幾百人幾十人喺間醫院裏邊簇擁喺個醫院裏頭工作8小時，包括香港裏邊醫大同埋香港好多嗰啲西醫嘅大醫院，問下佢哋嘅良心，問下佢哋嘅理智，點解香港會失去咗300幾個生命？就係因為你冇嗰種醫術，冇嗰種藥方，而令到佢哋生命失去咗，令到佢哋痛苦喺發燒發熱，食唔落飯，屙唔出屎，屙尿都屙唔出，周身骨痛，喺一片疾病痛苦裏邊煎熬到見咗上帝，失去咗寶貴生命。所以本中會用譴責呢2個字嚟譴責佢咯。點解譴責佢啊？咁梗係要我哋中醫有本事，有咁嘅資格先能夠譴責佢嘅。好啦嗱，話説就喺上個月，有位姓余嘅阿 Sam 於69歲，咁因為咧佢以前係開嗰啲大嘅 truck 嗰啲汽油車啊工人，但係佢現在退咗休咧，有10年啦。好啦，話説佢咧就因為重感，就喺 Daly City 嗰邊咧就去 Francisco 嗰啲大醫院揾嗰啲專家教授 family doctor 醫過晒唔得，醫生話冇得醫啦，翻屋企飲滾水啦咁，冇藥開啦咁。嗱，因為佢話冇藥開嚟俾人醫，嗌人翻屋企飲滾水咧，就值得本中醫譴責佢啦嘛。你點會一個西醫讀書讀咗50萬美金10年咁長嘅醫學，仲係喺高中大學裏邊啲優秀生頂尖分子抽去醫學院讀出嚟嘅，居然連感冒都唔識醫，你咪係咪值得譴責佢哋呢？好啦，呢位余先生經過呢啲咁嘅家庭醫生、專家教授、大醫院治療成2-3個月啦，都唔好啊！發燒、骨頭痛，最重要冇胃口食嘢，大便又成問題，仲要發低燒，發展到咧已經嗰2-3個星期咧已經係隔日就要急診一次嘅。點解急診呢？咳嗽咳到啲痰有血啦，而且西藥冇得配俾佢啊！每次咧咳到係唞唔到氣，晚黑啦佢個仔佢唔打911啦，係佢啲仔女見佢咁辛苦同佢打911，救護車又救佢，又同佢吸氧，又同佢呢樣嗰樣，即係擴張氣管咁急救一輪啊嘛。哦，過咗夜啦，翻到屋企，哦咁啊翻冇藥醫啦，咁翻屋企咯，吸完氧氣咪翻屋企咯咁。第2晚又係急，又係要急診，又係氣喘如牛，又咳到佢啦，咳到全家瞓唔到覺啊！所以佢啲仔咪要同佢911咯，一味琴冚聲，成間屋都聽到，邊個瞓到覺啊？咁呢位余先生先至，唉，睇透咗啲西醫啦。你買咗保險啊，就算你去醫生度睇，連埋急救車嗰度成1200蚊嘅 ambulance 啲救護車度去，又如何呢？唔使你出1分錢啦，全部醫院出晒嗰，每次過夜都用成3-4千蚊，係保險公司俾，咁又如何呢？你個病唔好啊嘛，去嚟去去你啊唔使出錢就點啊？你都活受罪啊，活受罪嘅問題。結果咧佢又
點解老早識咗本中醫4、5年，點解唔揾本中醫睇呢？因為佢個意識就係話，佢買咗醫療保險，佢睇你大醫院大醫生係唔使錢嘅。第二個，佢認為嗰啲係博士，嗰啲係專家，又唔使錢去睇，點解唔睇佢哋啊？要睇我本中醫啊，要花百幾蚊佢就知嘅，所以唔捨得揞荷包啊嘛，費事破費啊嘛。結果到最尾啊，生命垂危嗰時啦，諗起我啦，於是打電話嚟求救，即刻嚟急診嚟我度。我本中醫一睇，一診察一望啊，未打脈啊，望過晒啲面色啲舌象，我已經話俾佢聽，我話余先生，你唔係揾我睇嘅話呢，你冇命㗎啦！再過10零20日你就死㗎啦！我話你根本上塞到入心啊，嗰啲外感嗰啲痰啊，塞到入心啊！點解會咁樣啲痰塞到入心呢？係因為佢2個月前外感咳嗽，又係咳到呢瞓唔到覺，去睇專家教授 family doctor， 係俾啲抗過敏藥嘅藥，俾啲消炎藥嘅藥，俾啲鎮靜劑麻醉針，係撳住佢個咳嗽啲藥啊！結果食咗之後啊，係冇咳啊！冇咳之後問題，全家瞓到覺，佢瞓到覺啊！麻醉劑加瞓到覺啊嘛！麻醉劑你唔係醫佢個病，唔係將裏邊啲外感清翻出嚟啊嘛！咁你麻醉咗佢，抑制咗嗰啲咁嘅病理外感熱毒嗰啲病理產生物入晒裏邊嘅心肺腸胃，造成佢呼吸困難、胸翳氣悶，啲痰越塞越深。一有咳又食西人啲撳住咳嗰啲藥，越撳就越入個病，結果個心口咪翳痛咯，結果咪咳喘咯，難以呼吸咯，結果咪周身骨痛咯，食嘢又冇胃口食咯，大便就大唔出咯，咁咪即係攞你命咯。咁到此時呢，西醫會話啦喎，喂，阿余生冇辦法啦，對唔住啦，因為你感染啲新嘅流感病毒，我哋從未見過㗎，又冇藥醫你呢個，唔知 H 幾 N 幾都唔知啦。你翻屋企飲多啲滾水啦，就為上策啦。我哋冇藥開俾你啦，你翻屋企等見上帝啦，咁差唔多咁嘅意思啦嚇。翻屋企等飲水咪即係等死嚇。咁結果呢位余先生好彩揾到我睇咧，我就講明呢個道理啦。就頭先講嗰番道理，你再咁食佢啲藥撳住個咳，咁你嗰啲痰越塞越入，塞到你死咗為止，就然後話你係新嘅病毒。咁結果本中醫話嗱，阿余生，嗱你個疾病咧，我已經算係街坊價、朋友價，我收你160蚊，你1個星期咧你就好晒㗎啦。你一定按照我吩咐去戒口。咁結果咧，本中醫啊體諒佢係我嘅街坊，又係朋友，我開咗4條方俾佢1個星期。結果呢位余先生，如我所推敲嘅佈置嗰啲藥方嘅程序食落去，結果將佢個疾病抽絲剝繭，一層層，首先解翻外感個肺啲風熱，走咗先。第2劑清理腸胃、清理痰。第3劑疏解個心竅、心臟血脈嗰啲痰、嗰啲淤血透翻出嚟。第4劑再嚟清蕩膀胱、大腸啲積熱積滯尿毒濕熱啊，叫做排走埋。結果4劑茶食咗1個星期，個疾病完全好晒，周身骨痛、骨頭痛都冇埋。開翻胃，瞓得覺，一啲咳都冇啦。嗱，本中醫講得咁認真、咁深入，而且呢深入淺出，一字一句同各位講出我哋中醫同西醫嗰個不同之處喺邊一度，相信各位看官明白。而且嚟講，本中醫講呢個疾病點解譴責西醫，相信大家亦體諒到本中醫點解會咁樣譴責咗，係咪？因為係生命嘅價值問題，患者疾病痛苦折磨嘅問題，又最可惡可恨嘅
係我哋中國裏邊嗰啲咁嘅無能嗰啲衞生官員嘅問題，而且佢哋係打擊壓制我哋中醫發展嘅問題，先造成不單止係美國呢邊嗰啲感染咗，只不過感冒咳嗽啫嘛，就攞命都冇埋啦，係佢哋冇應用我哋偉大嘅中醫藥學，冇發展弘揚光大我哋中醫藥學。佢哋西人睇唔起咧，仲話情有可原啦，喺美國係咪？但係你喺中國係中醫嘅發源地，居然俾嗰啲狗官咁嚟到壓制打擊我哋中醫嘅發展，咁你話幾咁可惡？係值唔值得譴責佢哋咧？嗱，其中一個啊，或者佢哋話我譴責得太嚴厲啊，我哋睇下啲中藥啊，係邊啲官員負責揸嗰啲衞生裏邊啲食物用藥嘅責任嘅咧？當然係啲官啦，唔通嗌個耕田嘅農民去揸，唔通嗌我哋啲軟弱書生個中醫去揸嗰啲咁嘅為非作歹、弄虛作假嗰啲咁嘅藥農啊，嗰啲奸商藥農啊，係咪啊？呢啲係由政府去揸，係由官員去揸，呢啲係佢哋嘅責任嚟㗎嘛。咁唔係你做官做咩啊？你做邊個官就有嗰方面嘅官嘅職責，你嘅職責。做得個官你就有嗰個職責，做得個職責你就要搞嗰方面嘅職責裏邊嘅一切嘅監管嘅工作啦，同個質量問題啦，啱唔啱？咁啊好啦嚇，本中醫有冇講起呢啲咧，涉及到勞苦大眾市民嘅生命同埋健康問題咧，係講得係比較嚴謹，咁希望大家咧就就算啊，我譴責有啲官員啊喺呢方面壓制打擊我哋中醫嘅發展啊，同埋喺中藥嘅發展、種植、製作、運輸、販賣嗰方面嘅啲弄虛作假嘢，佢哋揸唔好咧，個譴責，我相信你哋明白本中醫點解會咁講。咁啊 OK，咁啊順便講咗呢一個嘅流感性嘅病例俾大家知。咁啊希望大家喺呢方面咧係對中醫同西醫有進一步嘅認識，就係咁啦。同埋我哋中藥點解中醫同中藥點解發展受到咁大個障礙？點解好過中醫唔係咁多？咁啊，大家咧聽頭先本中醫個表述咧，係邊啲官員、邊個政府造成我哋中醫發展唔起上嚟嘅？原因喺邊一度？相信你哋聽咗本中醫啱咁講咧，你就明白多少啦。OK，拜拜。